大家好，我係 Jacqueline。平時咧喺屋企，大家啲衣櫃咧都係應該係最棘手嘅地方嚟㗎。哇！依家成台都係咩衫都有啲，咁啲人咧都會問下，喂，其實點樣整佢會整齊啲咧？咁我今日咧就會示範下咧，就係點樣可以輕輕鬆鬆咁樣去接好啲衫。咁首先咧，我哋會搞一個心法先。我哋用一個咧叫做袋口式。咩叫袋口式咧？就好似個信封咁樣入起佢。咁如果你件件都用袋口式嘅時候咧，佢咧就會好整齊㗎啦。可以嗱，咁啊分3份啦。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衣櫃入邊啲衫可以接得好啲咧？有個竅門就係要掃平佢、壓佢，係啦。咁跟住然後咁樣反落嚟啦。分咗3份。跟住然後，大家有冇見到收咗入去？咁就一個叫袋口式啦。喺個衣櫃嘅時候咧，就會放得好整齊啦。你會趴低，因為我哋會睇到我哋嘅前邊係啲咩嚟嘅。好啦，呢啲長袖咧，我哋可以咁樣打交叉啦。都係分咗3份。跟手其實掃一掃啲風。就一件一件咁樣去動起佢，係啦。我哋打開個衣櫃嘅時候，如果咧平時咧我哋啲衫咧中意咁樣搭起佢嘅時候咧，我哋要攞下低嗰件咧，上面嗰啲就會全部冧晒落嚟㗎啦嘛。但係如果我哋咧用企直式嘅時候咧，咁啲衫咧就我哋拎邊件就後邊嗰啲都唔會跌㗎咯喎。褲咧其實都係好多個方向嘅，咁我咧就最中意咧快靚正，我諗大家都係好中意嘅。西褲、牛仔褲咩褲都係咁樣，放平佢先。跟住接咗上嚟，咁樣嗱，可以選擇袋口式。不過有陣時咧，啲褲我覺得太大條，如果做袋口式咧，有啲困難嘅。咁樣將佢瞓低，倒翻接上嚟。如果條條都係咁樣嘅話咧，亦都係做一個直立式嘅時候咧，亦都好方便嘅。長褲啦，短褲亦都可以嗱，因為短褲又冇咁大條啦。咁咧通常咧呢度咪有呢個浪位嘅，接翻嚟少少嘅。短褲咧做袋口式咧，相對嚟講咧就會容易啲、輕鬆啲嘅，得唔得？裙啦，打平先，收咗2個衫袖入嚟，好啦，將佢分到3份咁嘅模式，又係將個底，又係用袋口式。咁咧，呢啲裙亦都可以接得好整齊，係啦。所以接完咗之後咧，其實喺個衣櫃入邊咧，其實個擺放咧都係有方法嘅。咁咧，我會鼓勵咧，又係大家會喺個衣櫃入邊又買啲咧就櫃桶嗰啲收納一啲箱，咁就令到咧就可以咧每一件衫都動起嘅時候，當你去攞嘅時候咧，你會好方便。我想攞呢條褲，係咪唔會影響呢度？佢唔會冧晒落嚟啊！但係如果我瞓低嘅啲衫嘅時候咧，我要攞呢件咧，佢就會寫晒㗎啦。咁啊，我依家咧係一個專業嘅收納師，做咗收納呢個行業咧，大概都係2年左右嘅。咁我之前咧，其實我就喺 Private Bank 嗰度咧係做財富管理嘅，係啦。咁點解我會我離開咗 Private Bank 都好幾年㗎啦？因為我想多啲時間陪翻我2個小朋友啦。我自己咧依家係有2個中學生嘅小朋友，咁我就同時咧就係一個專業嘅收納師。咁因為咧我都去讀咗一啲係專業嘅收納嘅課程啦，係啊。咁點解我咁中意做呢個行業咧？就係因為我由細到大，其實我都好中意執嘢嘅。咁我係想喺收納呢個行業咧，除咗係幫人哋去即係將啲物品執理好咗之外咧，其實係透過收納咧，亦都係令到我哋嘅身心咧，亦都係同時咧係需要收納嘅。咁我會自己喺個收納嘅行業入邊咧，我會比較中意做多咧係親自收納，係啦，因為可以咧係教啲父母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去教曉小朋友去點樣去斷捨離啦。喂 Jacqueline 啊，斷捨離真係成日聽到啦，係咪即係其實係咁抌嘢啊，將啲唔要嘅嘢抌晒佢就叫斷捨離啊？非常之好啊！你呢個問題係啊，因為咧其實斷捨離咧呢3個字個個都聽過，都因為咧原來咧喺10幾年前咧就由日本咧一個叫山下英子一個收納嘅天后啦，係啦，佢就創呢3個字嘅。咁斷係咩咧？就係斷絕一啲咧不必要嘅嘢，捨咧就係捨棄一啲咧多餘嘅物品。離咧就係斷離咗一啲咧我哋對物品嘅執念，咁所以斷捨離其實係3樣嘢係夾埋嘅，唔係淨係掉嘢咁簡單。除咗真係掉嘢之外咧，我哋真係要學曉咧就係
捨棄一啲不必要嘅嘢，同埋咧放棄咧我哋對物品嘅執念。好多時咧，其實好多人咧屋企好多嘢，或者甚至總之公司有屋企又好，好多嘢嘅原因咧，佢係對啲物品唔捨得。唔捨得佢就係猛咁儲起咗，跟住咧就變相咧就堆積咗一大堆咯。所以斷捨離呢3個咧係要黐埋一齊去做嘅，就唔係分開做嘅。我有時啲嘢咧好有價值，但係平時又唔會用到喎。有啲嘢成日用，但係冇乜價值嘅喎，好似遺物咁樣，你唔會日日拎出嚟噶嘛。但係又好珍貴。咁牙膏、牙刷呢啲嘢嘅又冇乜價值嘅，但係你日日用。喂，咁呢啲嘢又點樣去管理啊、處理啊，定係抌咗佢定點樣好咧？嗱，當我喺讀收納嘅時候咧，咁我讀多咗一 part 咧，就係叫生前遺物整理嘅。咁生前咧整理就係即係總之啲人未死之前就要整理啦。咁啊透過整理咧，其實除咗咧大家會諗到就係只係物品啦，但係其實咧唔單止嘅，譬如一啲財富啦、人際關係啦，亦都係喺我哋即係仲在生嘅時候咧，都會需要去執整一下嘅。好啦，頭先咧亦都係有遺物嘅整理啦。咁遺物入邊咧，其實又帶住好多咧，其實係情緒。大家我哋去處理即係屋企人嗰啲遺物嘅時候，我哋會點樣做咧？我哋首先就係唔係淨係叫個人掉晒佢嘅，你分別咧就係有啲我哋可能會望似係好似冇乜價值嘅嘢，咁遺物都有啲好有價值噶嘛，好有價值嘅話，咁啊睇下個屋企人佢想點樣去留返，即係會唔會留低啦？有啲咧就係話啊，其實好有價值，但係就會覺得都係變咗演好啲嘅。咁我哋亦都會俾一啲方案佢哋去點樣去即係同佢話俾佢聽呢啲嘅遺物有冇價值，市場有冇價值，可唔可以賣？但係一定係要同我哋叫做家屬啦，好深層咁樣去傾偈，去了解佢其實佢對嗰個逝者究竟個心思意念係點樣，就唔係碌下就叫佢掉晒嘅。去點樣去分好佢，點樣去擺好佢？咁呢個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如果頭先我講睇到啲遺物係有啲價值嘅時候，我哋可以話俾佢聽啊，其實市場係有呢啲可能係回收啊、二手價啊咁樣，佢會唔會想賣啊？跟住又或者啊賣之前，咁其實佢都希望有個紀念喺度噶嘛。咁我哋就會教佢係究竟點樣去整理翻，可能拍下相啊，有啲留低喺我哋即係而家始終都係用 digital 呢件事咧，就儲嘅嘢可以再多啲。咁我哋就教佢點樣可以就算拍咗，影咗相喺個相簿入邊，亦都係點樣可以分好。好啦，或者可能最後篩選翻剩低嘅幾件係好有紀念價值嘅，咁我哋就教佢點樣可以留低嗰幾件，教佢點樣去篩選咯。係啦，咁其實引申除咗你話遺物之外，其實我哋頭先日常用品，好似頭先你都有問啦，牙膏牙刷日日都要用嘅喎，即係呢啲日常嘅用品，咁又係咪又係點樣去整理咧？咁喺我哋整理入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咧叫做動線嘅。咩叫動線咧？就係日常每個人都有嘅，不過佢唔係好清楚原來呢個叫動線。例如我一返到屋企，我入門口嘅時候，跟住我有銀包、鎖匙，跟住然後個袋咁樣，咁咧我哋會擺喺邊？另外入到去，我哋可能就先會擺低咗之後，我哋去廁所洗手，跟住去廚房攞個嘢飲，坐翻去梳化開個電視。嗱，呢條就叫動線啦。咁而我哋個物品去分配嘅時候咧，就根據我哋頭先嗰個動線嘅時候，因為基本上個個都係會日日都係咁樣做噶。不過你唔係好知你自己原來呢條叫動線。而呢個動線嘅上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啲物品咧就會分翻喺適當嘅位。你翻嚟揸住個袋，你個鎖匙，你唔會走咗去擺喺廁所入邊嘅。你一定會擺翻喺門口嗰度，我哋就幫佢整理，就係設計好咗佢呢條動線，令到佢啲物品就會知道佢一條路一翻嚟，佢亦都會好順手。因為設計用個動線去設計嘅時候，亦都教曉咗佢咧，將來我走咗之後，咁佢可以繼續將佢個物品係點樣去維持、去保存住，就唔會再出現咧，就係今日佢執完之後又會再亂翻，就係因為佢冇動線呢個設計入邊咯。再加上咧，就係話我哋有啲物品，我哋會真係用個頻率可能會用得多啲嘅。你收得佢好埋，其實亦都係唔會方便用到噶嘛。咁所以咧，喺我哋同個客人去做設計嘅時候咧，就係你嗰個動線啦，你個物品嘅使用嘅頻率啦，而設計一個咧做空間嘅規劃，咁就令到咧個客人佢嘅物品以後佢都可以容易啲去保存。
咁啊，通常咧就係執屋咧就係遇到咧有3個大坑。第一個坑咧就係過度猶豫，即係執屋過度猶豫。佢當佢執嘅時候咧，佢會對住啲舊衫啊、舊物品啊喺度揸住，去諗下啊，可能遲啲有用，所以唔掉住。咁咧就變相咧，佢咧就喺度斷極都斷唔捨離到㗎，用咗好多個時間，跟住然後最後係冇結果嘅。第二個坑就係淨係執整齊，而係冇做呢個規劃。點解咧？就好多人一般去執屋就係見到嘅嘢，執乾淨佢咯，執整齊佢咯，啲衫摺好佢咯，就咁樣。咁但係因為咧，你冇一個系統去規劃到一個系統。頭先我講過咧，就係啲叫動線嘅嘢啦，咁物品嘅使用率啦，完全你冇加落去呢個元素落去，你點樣去將你啲物品去整理嘅時候，咁當你一用翻嘅時候，咁佢咪又會再亂過咯。第三個坑就係咧用個人嘅思維，而唔係用空間思維。咩叫個人思維咧？就係見到嘅嘢只係執好咗，就咁樣擺埋一邊，跟住然後咧完全咧就唔係根本係運用成個空間去點樣去將你嘅物品去重新再設計過嘅。咁所以就係點解最後啲人就算執咗都係保持唔到咧？而我哋收納師咧，我哋就係會幫啲客人咧，就係根據佢嗰個物品嘅使用嘅頻率啦、動線啦，全部咧係設計好咗，令到咧佢將來佢就算佢自己再繼續去生活嘅時候咧，因為呢度加咗呢個咁嘅元素落去嘅時候咧，佢都唔會再亂翻佢啲物品唔會再亂翻咯。好近咧，咁啊分幾個層面嘅。咁啊首先咧講下物品先啦。咁我咧都試過遇到一個客人，咁就一對年青嘅夫婦啦，3個房嘅，咁佢就要搬屋，就搬去間2個房嘅地方。咁咧佢嘅物品真係多到咧，係由執去搬屋嗰下開始做起嘅。咁啊幫佢 pack 嘢嘅時候咧，就發現咧佢入邊有好多咧，就係因為之前疫情嘅時候咧，大家會叫好多外賣啊，屋企有好多餐盒啊、餐具啊。佢都有大量呢啲，亦都有大量咧一啲咧就係可能又會整下麵包啊，跟住然後又整下啲蛋糕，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喺屋企諗住整嘢食。我諗當時疫情嘅時候，大家好多家庭都會出現呢個狀況嘅。咁佢當佢搬嘅時候咧，我就會開始問佢啦。喂，其實你會唔會再整用呢啲？整麵包啊、煲湯啊呢啲咁嘅嘢嘅煲啊，呢啲咁嘅用具，佢話其實都唔會啦，因為依家都係搬翻去近媽咪嗰度住，咁就係都好多時都翻媽咪嗰度食，咁即係話其實呢啲嘢佢已經唔係好再需要啦。咁我就開始咧就會同佢去篩選去掉啦。咁另外都試過咧，就係請我過嚟嘅時候咧，其實會係太太好想執好，即係幫手一齊執好間屋。但係其實咧，佢先生咧就麻麻地，唔係好想執佢哋嘅。咁就咧，我就會遇到咧，就係我就會同佢分翻個區域，就係嗱呢一個區域就係先生嘅。咁先生啲嘢佢中意點擺，俾翻佢。而我哋咧就再執好咧，就係每個人佢嗰個區域，因為佢亦都有小朋友啦，亦都揀翻咗一啲小朋友嘅區域嘅嘢，擺小朋友嘅嘢，太太自己、先生自己，另外中間就亦都有啲叫 common area 嘅物品，我哋會擺喺度。咁變相就我其實就唔好搞到先生嘅嘢，因為先生佢唔喜歡我執佢嘅嘢啊嘛。但係就會劃咗呢一個區域就係俾先生嘅。咁所以除咗物品之外，亦都會處理比較難處理，就係叫人佢究竟係幾想去合作去執好間屋嘅嘢咯。咁最後咧，咁就俾幾句啦，叫心得啦。咁大家咧，其實如果將個物品減一點，我哋嘅煩惱就少一點，自在就會多一點。所以大家都可以嘅。You can。咧就嗱，通常咧依家接床單咧，好多人都會話：哇！啲床單咧就最難搞嘅。咁其實咧，亦都你有方法嘅話，亦都係好簡單嘅。咁啊，首先咧就會分別有一個被袋啦，一個床笠啦。嗱，而家啲床笠咧，多數咧都係呢啲咁嘅彈弓啊嘛。佢好多人都同我講好棘嘅，陣間教。有2個枕頭袋。好，咁咧我哋先咧處理咗個被袋先。個被袋咧就係我哋叫揾角落，揾4個角出嚟。揾咗4個角之後，跟住然後咧就對接，好啦，將佢瞓低，好，記得將啲氣撥出嚟。好啦，最難搞嘅呢啲床笠有晒彈弓，咁其實咧都唔係好難嘅啫。我哋又揾翻4個角，嗱，你會見咁樣啦，呢度，跟住咧喺佢對面又揾翻，咁我哋咁樣穿過嚟嘅。
咁就大概咧就已經可以有啲整齊啦。好啦，咁我哋中間就擺咗喺呢度，依家反翻好，跟住然後咧係嗱咁樣接翻佢落嚟，接翻咗佢落嚟。好啦，掃下佢先。枕頭袋咧就不需特別處理㗎，將佢打開，將佢打開。好啦，記得掃風。好啦，跟住就咁樣接啦。我哋接3層，我哋做翻頭先啲衫係咪記得有一個叫袋口式啊嘛？係咪？係啦，咁樣好，全部壓。咁跟住然後咧，將佢分3個，跟住呢度有個袋口，亦都係將呢邊側咗落嚟。好啦，咁樣就已經好整齊嗱，點都唔散嘅。OK， 搞掂。如果你需要執身材嘅地方或者身材，你都可以揾我 Jacqueline，我就幫到你。